阿肥，俾翻個 T-shirt 嚟先。啊，係啊，同我講架黑色硬頂 S15，白色夾拎，嗰條有錢仔出嚟，我揾佢試車。好有錢㗎，唔係做graphic designer 嘅咩？好似都幾有錢喎，好似。大家我哋一試都係試，大家即係我哋細個成日聽下飛雞啊，畫飛雞嘅，呢個係 Silvia 啦，係啦。其實 Silvia 呢個名我覺得係好優美嘅，好優美嘅。我冇記錯，好似係西班牙名嚟嘅，又係啲即係啲歐洲嘢啦。咁其實嚟到 S15 Silvia 已經係發展到第7代，呢其實同斯力加無獨有話一樣㗎，係啊，都係去到90年代尾就推出咗一代，02年就停產啦。咁啊〜S15咧，其實就係佢哋日產嘅 S Platform 或者叫 S Chassis 嘅最後一代咧，亦都係。咁我聽阿 B 講啦，我哋嘅好朋友咧，大皮組之星咧，係啦，因為佢以前都揸 S14，佢話 S15個車架咧係硬過或者堅過架 S14好多啊。係。咁所以轉彎啊嗰啲嘢咧都精準啲。彎路表現咧都出色好多，但係佢口中嘅出色究竟係同咩比較咧？我真係唔知啊！但係嗱 ，first impression 啦，呢架車個低落非常之強勁。係，我頭先咁樣2波出呢個路口係完全冇問題嘅。呢副 SR20 DET 啊，冇錯，呢副 SR20 DET 咧講輸出特性咧，其實我覺得佢一個字力水嘅表現咪好平均分佈嘅。因為始終原裝佢好似話得0.7個巴嘅推步巴數嘅啫，輸出250匹，峰值扭力270定280個 Nm 左右嘅。其實你以日本車當年下下都上到280匹咧，其實係算保守嘅。係。咁但係你又睇翻而家今時今日嘅日本跑車咧，250匹又唔係好少喎，尤其是同 GL86啊、BRZ 啊呢啲去比咧。其實又唔差喎，佢似啱啱想攞到一個 balance 咁樣嘅，所以就 tune 到咁樣嘅 power。咁同埋佢又唔可以話馬力勁過 Fairlady 啦。係。咁所以我覺得有少少係刻意就 tune 到去中庸少少啦。咁但係玩開日產嘅都知，其實 SR20 DET 係其實 DE 都係啦，改裝潛力好大嘅。基本上呢一架車乜都唔改嘅時候，佢個缸體已經承受到去490個 Nm 都得。咁其實都我諗490個 Nm 都夠你吞到架車400幾匹嘅，係或者甚至應該400幾匹冇問題嘅。咁不過啊，呢架車咧據講有個短板或者有一個弱點啊，係就係佢嗰個波箱。呢個6速波箱冇錯啦，呢個6速波箱咧，其實咧。個手感係好似 Altezza 嘅，係咁，但係唔係 coincidence，因為佢哋真係用同一副嘅愛信6速波箱。係咁呢一個波箱咧，仲用喺咩車度咧？仲用喺 NB 嘅 MX-5。咁但係有啲需要知道啦 ，Altezza 馬力大極都係講緊200零匹啦，去到 TRD 啊嗰個版本先280。咁 MX-5 更加唔使講係100零匹車。係啊，咁車仔。所以咧呢個波箱其實咧受力嗰個程度咧冇你想象中咁大嘅。係呢架車嗰個波箱其實即係你再 tune 大啲咧，佢開始頂唔順嘅。咁所以咧有好多人咧都會改 Nismo 波箱，係嗰個就會襟砌啲啦。即係如果要所有嘢改裝嘅話，其實你個波箱都係要 upgrade 嘅。咁但係好以呢架車嘅車主為例咧，你咪見佢個樣好似好惡啊，係啊，又 works 白拎又高口上揮包啊，樣啊。係啦，但係其實呢架車係 mechanically 係原裝嘅。係啊，個 engine 啦 ，engine 冇改過，連條喉都仲係嗰個孖出嘅原裝尾喉。咁所以咧，你揸落去咧，其實你呢一架車就真係 feel 到當年一個原裝嘅 S15，究竟嗰個戰鬥力去到如何？
其實咧就今朝有同我傾嘅時候講咧，就話呢一架 S15好可能都唔係好可能，其實就可能係日產最後一架 FR 跑車，我記得正宗 FR 跑車。到而家為止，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去到02年日產推出30Z 呢個 Z33嘅時候咧，嗰架車其實已經採用咗個 front mid engine 嘅佈局。係啦，嚴格上嚟講咧，就唔係 FR， 即係佢都係 front end， 佢係 FMR。咁但係呢一架咧就真係正正宗宗嘅 FR， 真係 front engine 嘅，佢冇將個引擎擺喺個軸後面嘅，係啦。咁所以咧，到今時今日啊，Silvia 依然係日產對上嘅一部 FR 跑車。啊，咁呢個講法有啲取巧嘅，其實。但 anyway， 即係講起 Silvia 或者飛機，大家一定諗就係漂移啦。係咪好 tail happy 咧？其實我唔係好敢試啊，講真。但係呢架車其實嗰個揸落去嘅感覺咧係好90年代嘅，真係。係。因為點樣體現到佢好90年代 feel 咧？架車好輕啊。係。嗱，其實佢同 BRZ 嘅重量又係差唔多，都係1200 kg多啲啦。咁但係揸落去呢架車咧，睇落去好長，但係其實揸落去咧又好輕巧，即係靈活嘅。靈活嘅。係。不過個尾咧 overhang 比較多，係你過彎或多或少都會 feel 到嘅。其實變相就係佢架車感覺長啦，咁同埋佢軸距其實都唔係話好短啦，都2.5米啦。咁其實係啱漂移嘅，因為漂移係好講求嗰個重心轉移啊嘛。係啊。不過呢副計咧，雖然我話佢個輸出特性一味係有一段力啦，但係其實咧你再踩到5-6千轉咧。你會 feel 到佢有個 VVT 嘅，係個 variable valve timing 係再俾多一個額外嘅 push 嚟。係嗱，佢 turbo 其實唔算話介入得好，唔算話好叻或者好暴力嘅。佢原裝 setting 其實係幾 balance 嘅。佢揸落去咧有啲似一啲大 CC 嘅 NA 計。係。咁當然佢又同時又有 turbo 嗰種輕快感覺啦。咁所以其實呢一架車咧，體感上應該係快過 BRZ， 係，但實際上我唔係好肯定邊架快啲啦。有可能如果你要畫一個成個彎路，成一段咁去比嘛，可能 BRZ 會靈活少少，或者嗰啲彎速可能會 sharp 啲咯，再 sharp 啲咯。但我自己坐落去個感覺，覺得呢架車咧都幾 linear 喎，嗰個動力發放。係啊，我以為佢會癲走嘅。係啊，即係90年代呢啲日本跑車就會哇 turbo lag， 跟住一嚟就係啊，即係嗰種咧。去到高轉，佢又唔係嘅喎，成段都幾 balance， 我覺得。但係過咗5000轉咧，係嗰度力係再勇猛啲喎。但係咧日常用咧，佢又唔係話真係好令你唔舒服啊，令你覺得好扯啊。佢慢慢揸又得，係快揸佢又得，同埋上轉嘅速度亦都唔太差，嗰個反應啊都幾好。係。我以為咧呢啲飛機咧，肯定就係一定得個甩字，甩字啦，失控。我以為佢冇 LT 3咁流暢，但其實一啲都唔係喎。不過 LT 3嗰種咧，就可能係咪個 size 就冇佢咁多 overhang 冇咁長啦？會唔會就變咗可能佢矯彎會個可能矯節啲？我會覺得 LT 3啊 BRZ 嗰類車咧，你出入彎嗰個動態會比較乾手淨腳少少。係呢一架咧。雖然佢都好精準嘅啲嘢，但係可能長啊，我覺得佢，就即係有少少慣性潛都喺度，所以要係咯，冇咁利落啊。嗱，若果啦，你唔係一個甩尾嘅人咧，好似車主為例啦，佢係一個好斯文嘅用家嚟。係啦，我覺得其實呢架車就咁平時行下街碌下，都俾到好多駕駛樂趣你嘅喎。嗰啲駕駛樂趣真係唔係下下要搏命。我以為呢架車俾我嘅印象就係下甩尾，下下要甩尾，下下都要
on the edge 咁樣揸，但係其實又唔使喎。其實都係好可以好慢，即係慢揸都可以享受到啦，亦都舒服嘅。即係未至於話哇好黑過嚟坐唔到啊，好硬啊所有嘢。其實日產即係嗰個年代都好多呢啲跑車啦，不過 S15其實都算係尾水啦，係咪算係？真係叫做日本自家研發，日本人做出嚟嘅一個跑車，就佢係最後一代啦。因為之後嘅350Z已經係美國 design， 有歐洲嘅血統侵咗落去，連嗰副VQ35其實係雷諾計嚟㗎嘛。咁其實嗰個血統已經唔夠正宗啦。咁但係你話 Silvia S15算唔算一架正規嘅 JDM 咧？嗱，我又覺得佢唔算係最 ultimate 嘅 JDM 嚟嘅，因為佢係當年有出口到去澳洲同埋紐西蘭市場。都有睇。咁如果你有出口咧，其實已經唔係好算 JDM 100% JDM。何謂100% 嘅 JDM 咧 ？GTR 就係啦。R32、33、34係冇出口去外國嘅，係全部都水貨嚟嘅啫嘛。香港有入過咯，但係嗰啲你叫唔叫做？嗰啲喺嗰個年代都算係 JDM 入嚟嘅啫嘛，其實都係即係海貨bargain到啲之後，佢係好少量咁入。係啦，咁即係你講意義上，佢係咪一個好 JDM 咧？佢呢個 JDM 版啊，無疑係日本版啊嘛。咁但係澳洲版同紐西蘭版都有。咁但係齋啲喎。係啊，冇即係通常我成日覺得咧，澳洲同紐西蘭版嗰啲油太車係齋過日本買到嘅油太車。冇錯，唔知點解。不論你係揸一架 Echo 或者一架 Corolla 同埋 Camry 啊嗰啲 Killer 啦，嗰啲澳洲 spec、紐西蘭 spec 都係渣啲嘅。係。咁佢哋其實咧，劃一咧都係用呢個 Turbo 版，即係都 SR20 DET 嘅。SR20 DET 咁佢都係叫 Spec S 同 Spec R。係。咁咧 Spec S 就齋啲啊，冇咗天窗。咁但係啊，佢哋嘅 equipment 咧又少咗自動恆溫冷氣啦，H 呢個 turbo 錶啦，之後尾水撥啦、電接鏡啦，呢啲嘅豪華設備啦。咁同埋由於我唔知佢哋係咪因為廢氣問題咧，佢哋嘅馬力都係進行咗一個少少嘅閹割嘅。係 detune 到得200匹嘅啫架車，即係冇咗50匹。冇咗50匹。咁但係唔緊要啊，你叫做都係有一架日產跑車就係跑車玩 sports car。係咯，咁仲想點啫？仲想點？而家你想買架日產平民小跑車都冇啦。但係其實你知唔知點解日產當初唔做 Silvia？唔知。嗱，第一廢氣排放過唔到啦 ，SR20。第二，Fair Lady 咧，即係33嗰個 generation 咧，其實就已經係叫做廉價咗㗎啦架車。佢冇以前 Z32嗰種咁旗艦級跑車嗰個定位㗎。佢某程度上，佢日產係想將 Fair Lady 同 Silvia 整合咗一個車系。咁所以佢將 Fair Lady 做到平民化少少，所以當年唔算好貴嘅 Fair Lady。對比起 Z32個年代 ，Z32個年代係講緊成60-70萬一架㗎嘛。去到 Z32可能講緊30-40萬都買到㗎啦。咁正係因為 Fair Lady 平民化咗，佢唔需要再做一架即係 Silvia 嗰個定位啊，就尷尬啦。咁同埋你都記得啦，斯力架其實都係7代之後就沒落咗啦。咁我覺得其實 GR86 啊 GT86 其實有少少似係斯力架嘅後繼車嚟嘅。咁但係日產，我覺得其實係可以出翻 Silvia 嘅，因為400Z啊，而家嘅新 Fair Lady 已經都賣得好貴嘅。咁所以即係佢又變翻咗一個 flagship model 嗰個級數，又上翻去啦，又上翻高啲啦個定位。咁其實應該係攝得落一架平民少少嘅4缸跑車咯。其實呢架車點解喺好多人心目中仲係一個好重要嘅車系咧？唔係話佢其他嘢唔重要，但係其中一點就係佢真係喺雷諾入主之前，日本本土嘅一班工程師 designer 最後一口嘅跑車血。因為佢同 R34都係啦，都係最後一代嘅純種日本日產跑車。你去到 Z33、R35
嗰啲已經係侵咗歐洲血統㗎啦，唔夠純正嘅係，所以算係最後可以享受到日產以前自主嘅年代咯。咁同埋咧，其實呢架車都有日產嘅黑科技嘅，例如咧有冇 GTR 嗰啲咁勁先？有黑科技先？有呢個 Hi-Cast 嘅 Active Steering 嘅，呢一架冇，但係 S15係可以加4輪轉向嘅。咁樣好，其實我又唔係好明，其實咁即係唔係咁大架嘅車要後輪轉向嚟做乜咧？但係當年係可以加嘅。如果你有揸過嘅，你不妨話俾我聽嗰個駕駛感係如何啦？會唔會成日可以原地勁？應該唔係，佢嗰啲係貨即係轉彎嘅，唔係掉頭用嘅。OK。咁除此之外，亦都有日產好引以為傲嘅 Multi-Link Rear Suspension 啦。呢一個喺S13個 generation 已經開始用啦，其實一路沿用嘅啲嘢，沿用到而家呢一代double wishbone 再加 multi-link 喺個尾度。咁其實你話過彎係咪好細膩咧？其實你會 feel 到佢對於路面嗰啲 vibration 啊、起伏位咧，係其實處理得幾成熟、幾妥當嘅。佢車架臨還車架冧，好全面嘅，即係你會清晰嘅對於個底發生緊嘅嘢。係啦。咁我實在不敢想像啊 ，S13個車架究竟有幾冧？若果啲人話 S15同 S14啊13比爭好遠，係已經係爭兩個世界嘅時候咧，我就深信咧 S13係真係有啲危險啊！如果你好即係有咩意外啊，或者揸得快嘅時候，我講我嘅觀感先啊，我覺得若果純粹攞佢同 MR2 Turbo 嗰副計去比咧，我覺得 MR2 Turbo 癲過去，嗰個發力嗰下係真係會係啦，會你 feel 到個 Turbo 係會 kick in，係啦，呢一個順啲嘅，我唔知係咪因為佢用個 ball bearing turbo 啦，即係可能 spool up 嗰下會流暢啲、快啲，但係3S GT 嗰啲咧，可能係始終傳統大 turbo 咁樣，咁當然佢又同掃把佬嗰啲又唔同啦，掃把佬嗰啲再暴力好多，暴力嘅。但呢一副係我哋試過嘅，唔係喎，有啲似4G63喎。嗰陣時講係啊，我所以咪話係佢似4G63啊，不過佢再流暢過4G63，因為馬力 tune 得冇咁大啊。係。不過其實 S15咧，除咗呢個最典型嘅 Spec S 同 Spec R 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兩個都幾特別嘅版本嘅。有一個咧就係 Mitsuoka 嘅 New Lucidi 光光啊，佢哋做過一部咧，變咗做第二個，好似以前嗰啲舊30年代嗰啲 Benz 好長個車頭，有好大個輪拱，之後有條 spare tyre 咁。山有一架嚟嘅。係啦，喺超跑餐廳嗰度係。咁嗰架我唔記得係 S13定咩嚟㗎？13啊，我記得。咁嗰部車其實 S14係剛剛係冇攞嚟用嘅，喺第一代就攞 S13，之後去到 New Lucid 就攞咗 S15。係。咁但係 S15做出嚟咧，你會睇到個形態係一個幾流線型嘅車，但係前後係一個古董車，即係怪怪地嘅。同埋嗰部嘢係好似硬頂開篷，我冇記錯。咁正係咁樣咧，佢亦都有出過就咁 S15嘅硬頂開篷，叫 Varietta。都係有冇去到出口到澳洲？冇㗎，呢啲係 JDM 版，因為佢係 Alltech 代工生產嘅。咁啊做咗1100架左右嘅啫。咁嗰部車咧就冇 turbo 嘅，係 Spec S 嘅規格。咁就 DE 嘅啫，20。冇錯。DE。咁就可以用呢個5速棍波或者4前速自動波。咁嗰架車其實我諗講真啦，你配部 turbo，你即刻敗露晒佢車架剛性不足嘅問題。就算我冇揸嗰架車，我都幾可肯定話俾你聽，嗰架車一定軟皮蛇咁樣過。頂開埋咯。係啊，仲要咁重喎。係。喺日本嚟講咧 ，Spec S 同 Spec R 最大分別就係冇 turbo，有 turbo。係。咁之後 Spec R 之後入面又有好多啲豪華版、齋版，呢一架叫做係標準少少㗎啦，有大包圍，有 Aero，即係大尾翼嘅。其實99年做到2002年，其實都真係命不長嘅，算得3年左右。
係有啲可惜嘅。當年係咪冇即係 S13 有冇行貨嘅？係咪嗰個年代係有？以前係有行貨。得跳燈嗰隻。係。跟住Silvia 基本上絕跡，就係因為水貨平衡進口啦都係。冇錯。我覺得 Silvia 又好180SX啊，呢個車系咧，或者呢個 S chassis 咧，係喺外國比較普遍啲。係。因為外國當年咧，喺美國都賣過好多240SX啊 ，S13 Silvia 又賣好多 ，S14 又賣好多，唯獨 S15咧係只係做右軚嘅啫。咁所以你如果 S13、14、15咁計咧，的而且確 S15嗰個 JDM 血統係最濃，產量亦都係相對少，所以而家今時今日佢嗰個價都比較吃香啲嘅。追捧啦，或者 Silvia 咁多代之中。但係我好記得 S14 係前期咧係啲人唔係好中意嘅。點解咧 ？Zenki 因為佢嗰個燈好肥嘅，即係佢唔型。即係阿高橋良介嗰條靚咧，同阿台玩雨戰嗰個，都係橙色 S14嘅。嗰隻燈係唔討好嘅，啲人唔中意嘅，所以佢 facelift 嘅時候有個 Koki 就扁燈遮翻住。Carlos Ghosn 嗰個面仔我見過，變咗扁燈咧，啲人就中意嘅。所以其實 S15某程度上咧係特登做翻呢個扁燈嘅設計，即係好人喜歡啲，中意。我想講佢係基本上任何一款嘅賽車遊戲都會見到佢咁滯，係喎，或者見到佢啲 friend 啦，係喎，13、14、15啦，總會見到一架，總會成個車係有一代係會出現嘅。係啊，Need for Speed就一定有S13、240SX 一定有，因為嗰個喺美國其實等於一個入門嘅飛仔車嚟㗎。第一手通常係啲 Granny 揸嘅，但係到啲第2、3、4、5手咧，之後就變咗啲。係咯，點解靚仔喺個老師之後會揸一台喎？即係新車買嗰陣，唔知喎。但係第一轉咗手之後就變晒飛仔車，就變咗天國號嘅。係啊，所以其實喺外國咧，你想揾一架原裝嘅呢啲 S chassis 係好難，你要揾都係同啲阿婆買，即係由阿婆由新車揸到而家嗰啲先有啊。冇錯。點啊？試到飛雞喎今日。飛雞呢家嘢咧，真係冇接觸過。係，因為其實由 S13、14、15，其實即係睇片睇相，見人哋揸就揸得多，自己揸真係第一次。係。咁我哋學阿 B 哥嘅建議咧 ，S15係真係幾好揸喎。係，同埋咧，即係我又再講就係又俾佢以前嗰啲形象影響到，以為佢話一定係 Tell Happy 啊，好甩尾，其實又唔係喎。頭先我試過幾次出路口，想大油少少，揈架車出嚟啦。但係其實咧，你會 feel 到個原裝 setting 嘅話，再加上可能而家行緊18寸呔啦，呔都靚。佢出彎嘅時候，嗰個力其實未突發，未爆到去話會揈個尾出去嘅。落雨就難講。係，但係咧，即係如果佢可以甩到個尾咧，其實又覺得佢其實都幾 manageable，即係幾易去控制，應該係。係啊，係啊。嗱，雖然呢啲我哋未甩，但係都冇俾你哋個感覺係佢係 user 即係 drift friendly 嘅。同埋駕駛感的確係好咯，即係呢個就一定係真㗎啦。咁但係你話呢一架車係咪一架俾你去做 lap time 同人喺農場度練車嘅車咧？我呢一個就有啲保留，因為始終佢嗰個取態，我覺得就唔係話一個好 hardcore 或者好好似 Type R 嗰啲車咁追求呢啲咁樣嘅 lap time 數字，佢反而追求嗰種係人車交流啊，嗰種溝通啊，後驅車 oversteer 嘅特性，佢呢一樣會係比較着重啲嘅地方咯。係。咁同埋日產真係原來估唔到，以前嘅跑車都真係駕駛感都幾好啊！因為我哋真係好少接觸，其實講真。好少，係好少。你見我哋冇試過 GT， 即係冇拍片講 GTR Fairlady 就知啊。我哋接觸過啲日產都係我啲啤梨同埋啲 Swift、Note E-Power。係啊，Note E-Power。咁呢一部我覺得最 impressive 其中一樣嘢就係副 SR20 DET。係。儘管250匹嘅原裝 mapping 底下，我覺得佢嗰個 power delivery 各樣嘢都好 modernize 啊。雖然佢一個99年推出嘅車啦，咁波箱亦都手感非常之好啦。不過唯一試完呢架車之後咧，我就喺度諗，其實點解會
好似唔係好多人講啊，好多人玩咁樣咧。可能係因為車價都唔算話好平，講緊都20零萬。係咁如果你話即係純粹甩尾嘅，啲人可能係平平地買架 Chaser 都未使咁貴，Altiza 都係10蚊內或者嗰啲，係 Fairlady 幾蚊啫。咁所以咧，飛機其實而家變下咧，我覺得變咗一個 collector's item 多過真係玩天國號。好多買翻嚟都係整靚，整翻自己中意嗰個車手嘅包圍或者嗰個式樣就算啦，係啦，就係 admire 佢啦。好啦，觀眾們，唔知你仲有冇咩日產出嚟試咧？而喺7代 Silvia 入面，你最中意係邊代咧？例如話我哋知啦，係啦。咁點解我哋冇講頭4代咧？咁多代咧？係因為嗰啲遠離我哋嗰個年代，同埋你好難揾翻嚟試啊。咁所以都其實網上係有片嘅嗰個前嗰幾代。係咩？啊邊個未試過？邊個？除咗 like 同 subscribe，仲要記得撳埋個鐘仔啊！裝。